盧森堡啊，你估有間咩呢？ Hong Kong House 港之味，盧森堡所有交通工具都免費，呢一樣嘢真係冇得頂嘅。連機場嗰啲交通啊、巴士啊、train 啊都係免費，冇得頂。哇！使唔使咁尖啊？盧森堡俾佢兩個仲唔過馬路嘅？一個跳蚤市場，哇！佢哋去邊？喂，啱我喎，睇下喎，但有冇時間啊？冇啦，我哋同阿周慧食完飯先慢慢過嚟睇啦。食完飯先嚇。去到幾點嘅咧？會唔會2點鐘後先上？農產品市場啊，有啲熟食。呢間酒店嚟㗎喎。差佬都買包食喎。Tá bom? Merci. C'est bien? Quer muito ou quer ser só? Super cool.
蛇身窿嚟， 5歐大腸、大肉腸，有冇嗰啲綠色碎碎嗰啲啊？冇啊！哇，大佬，好肥嘅喎，少少好啦，少少好啦。俾錢啊！好多遊客，喂！喂，嗰個廣場幾得意喎！啊，有啲車仔喺度喎。嗯。秘密花園啊！周咁耐，灣街小心啲嚇，夜晚唔好出街啊！除非係 Colin 同你一齊。黐黐，佢都幾繁忙。喂，呢個係單車鎖嚟喎，呢個。你唔影啊？人哋不如你點啊？而家去邊啊？搭免費電梯落河邊啊！
你坐中間嚟。應該車比較勁啊！我分開好車位。搭巴士返酒店，不過要轉一次車。等轉多程車。好啊 ，check in 我哋間房。機場呢間酒店呢，好在咩呢？行都行到去機場，好近嘅，幾百米。Ibis 出名咩啊？你出名細啦。呢間盧森堡嘅888啊，喺 Trip.com 度訂，888大佬，咁嘅 size。不過冇所謂啦，瞓一晚，瞓一晚，對面就機場啦。咁你諗下咯喎，今晚出唔出返去市區，定係喺酒店食算啦？喺酒店食。定係搏盡埋最後一晚？睇個廁所先。呢啲日本 size 嘅廁所，日本 size 嘅房間，好啦，係咁多。喺 Ibis 嗰間酒店啊，機場酒店嘅餐廳食飯啊，呢個咩嚟㗎？慢煮牛肉。慢煮牛肉 Angus beef 啊。好腍。我呢個呢，雞嚟嘅。睇落去都 OK，近近地費事走啊！唉，就咁喺酒店食算咯，又唔算太貴啊。OK，好，係咁。